我而家喺南丫島嘅船上面，準備去拜訪一個女仔傾下偈。呢個女仔呢，係我之前喺一次去學校 sharing 嘅分享認識嘅，有過一面之緣啦，交換咗 IG。之後呢，一路去都有留意下佢嘅 post，發現佢嘅生活觀同我都幾似嘅。佢係一個文字工作者，佢有做記者啦，亦都曾經出過一本講一個人住喺劏房生活嘅書。頭先仲買咗花咧，諗住一陣送俾佢。我好細個我就知道阿爸阿媽講嘅嘢係錯嘅咯，有咩都係你唔啱同埋你阿哥唔啱，我就覺得我自己係有一個責任要留喺屋企，我媽就唔會俾人打死。食鹽多過你食米啊！咁你大啊嘛年紀，我點樣去定義呢個關係呢？我點樣定義自己係受害者定係唔係啊？如果係我蠢嘅話，咁你哋都有問題嘅喎，呢啲遺傳噶嘛。啱啊！我哋呢啲歲數為咗滿足兩個人嘅啫，老咗之後嘅自己，細個嘅時候嘅自己。我自己最幸福其中一樣嘢就係我一揀就揀中自己中意做嘅一世嘅工。哇！你真係好蠢嘅，我都想喊。Amy 彭麗芳係4年前辭咗職搬咗入南丫島，體驗一下安靜落嚟嘅離島生活。然之後佢又再入翻行做傳媒，最近計劃搬翻出市區，好開心可以喺佢搬走之前入嚟一次，記錄低佢喺呢一度嘅屋企。呢個咧係送俾你嘅花，跟住咧我知你有養貓，我 check 過呢個係對貓冇害嘅。佢住緊嘅村屋當初係由同樣係島民嘅朋友幫手揾嘅，350尺，租金6800蚊。落咗船之後踩單車去到山腳，要再行條斜路先至返到屋企。一打開門我就明白點解 Amy 會對呢一度一見鍾情。呢隻係 Amy 養嘅貓，叫做曼曼，閒來無事就曬下太陽，半眯住眼咁樣聽我哋講嘢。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當初會搬嚟南丫島18年就自己住啦，就住咗喺大角咀劏房。嗰陣時咧就喺明報做嘢，就寫咗個專欄，都唔算專欄。總之每個禮拜就要出一篇一個人住嘅劏房攻略咁樣啦。咁跟住寫下咧，就有出版社揾我出書，但係老細就話唔可以出。點解？就話要出都係明報幫你出啦咁。因為明報嘅專欄。咁係啦，咁啱咧嗰陣時有個藝術家就揾我，就話要唔要嚟幫我做 RA 啊？咁我順便就試下啦。咁同埋工作好辛苦嘛，做記者就辭咗份工，做咗1年 RA，因為嗰陣時係1年合約嘅啫。哦，RA。RA 係1年合。咁跟住我就覺得我係時候要達成我嘅夢想，就係寫小説啦。我就覺得咁，不如我就靜心揾一個地方係可以寫小説㗎啦。咁樣做 RA 咧，我就儲咗啲錢，咁我就決定搬咗入嚟南丫島。跟住我做寫半年應該就寫得完啦啩咁樣。但係點知寫咗成2年都未寫完本書啦。我想講一樣咧，你唔好太驚訝嘅嘢。咩啊？我都係2018年搬出嚟，跟住嗰陣時同人合租先嘅，我租咗年幾啦，我都係啊。跟住就再獨居咯。然後你22年辭職搬入嚟嘛，我22年都辭咗職，一路到而家都唔好咁驚訝。就係咧，寫小説都係我一路夜想做。我又係22年辭咗職想寫啦，跟住又係寫下又係冇咗件事，走咗去做其他呢啲YouTube 啊、拍 freelance 啊嗰啲咁樣嘅嘢。係咯。毛管戙喎。咁點解你而家又想搬翻出去？因為我而家翻咗去明州做全職，咁就做咗2年，跟住發現南丫島翻公司就太遠，咁同埋覺得自己呢10年係搏殺期咯，想做多啲嘢，所以就決定要搬翻出市區。同埋我出親差咧就冇人睇住我隻貓啦，見到我隻貓好得意啊！係，所以就想搬翻出市區咯。咁我妹就可以睇住佢啦。10零年前啦，畢業啊嘛，啱啱做記者啦，入行嗰陣時有一個可唔可以叫前輩咧？但係佢嗰時已經冇做傳媒㗎啦，就同我講咗一句都幾幻滅嘅，就係話唔好對做記者有咁大期望咯。我好深刻，我記到依家。真心喎呢個。
你覺得點啊？即係你做咗咁耐，我而家做咗10幾年啦，我覺得仲係有嘢可以做到喎。例如好簡單係我之前寫手球，咁我真係捧紅咗手球隊喎。我真係令到全香港入場去睇全運會去支持手球，同埋我令到佢哋攞到傑出運動員。係啊，你有好多嘢可能係大嘅撼動唔到，但係細嘅改變係絕對有用。做過好多篇人物訪問，可能記者嚟講，可能每日都做人物訪問啦，可能對我哋嚟講唔係乜嘢。但係有陣時你發掘咗一個小人物，對佢嚟講係改變咗佢成世嘅。例如我之前訪問咗個髮型師，咁我只係真係喺大角咀劏房住嘅時候落樓下剪頭髮，咁然後我就發現呢個髮型師有啲搞笑喎，佢個髮型屋個名叫做禪，跟住我同佢傾偈，佢就話佢係讀佛嘅，佢原來以前係吸毒得好勁嘅。咁然後佢試過覺得自己真係曾經見過佛祖，即係佢覺得自己喺死亡邊緣嘅時候真係見過佛。咁然後我同佢傾偈，咁最後就好簡單寫咗篇人物訪問。佢真係不斷多謝我，即係佢多咗人識，而家佢可以去懲教嗰度教人剪頭髮。可能呢啲你係改變咗一個人嘅軌跡㗎，係，所以唔好睇小自己嘅力量。咁樣就變成我哋兩個有一種 connection。係啊，多咗一種 connection。係。雖然我已經離開咗呢個行業好耐。講起我哋相識嘅過程啦，即係頭先咪話入校 sharing 啊嘛。嗰陣時我哋走嘅時候一齊搭地鐵走，又傾下偈咁樣。好深印象咧！你嗰陣時講咗一句説話咧，係令我覺得同呢個人好似可以做下朋友喎，繼續聯絡下喎。雖然我隔咗2年先至再揾你，大家喺度傾，大家各自同學生講緊啲咩嘛？你記唔記得你同學生講緊啲咩啊？要相信自己嘅力量，我唔知啊。你話咧點都好，做人最緊要善良。係啊，我都想喊。因為善良係一個好重要嘅特質，但係成日俾人低估咗嘅。善良可以結到良緣啦，無論係經歷啲乜嘢咧，就好似無論係經歷過啲乜嘢咧，只要保持嗰種善良，即係好似就係對放過咗自己。而你善良咧，又唔代表係你遭遇啲好差嘅人或者事嘅時候，你要無條件包容喎。只不過係善良還善良，而唔係你話點我就要跟住點。有冇一啲事或者人你經歷過嘅係有一個咁樣嘅諗法，善良，但係我唔一定要跟你。我唔記得自己有講過呢句，不過到而家我都係咁樣相信，即係做人最緊要善良。我連請記者咧，我都係話第一樣最重要嘅嘢係善良。我覺得我由細到大遇到好多唔好嘅事啦，屋企都有好多唔好嘅事啦。我好細個我就知道阿爸阿媽講嘅嘢係錯嘅咯，知道我要堅持自己啱嘅事，即係唔好理人哋點講。一咁叻嘅，咁細個已經知道。因為其實太錯啦，好多嘢都，即係例如我媽超級重男輕女，我爸成日打我媽啦，打我哥啦。我生我嘅時候其實廿幾歲啫嘛。你而家諗翻轉頭就會發現，其實佢仔其實佢都好後生。我好記得佢對小朋友唔係小動物係冇任何同理心嘅。嗰陣時細個嘅時候成日我話，你知唔知你而家食緊嘅係咩肉啊？佢就會話係狗肉咧咁。但係人會變咯，我又有見到我20幾歲，佢40-50歲嘅時候，佢竟然有一日會喺地盤翻嚟同我講話，今日有隻狗仔咧跟住我尾，好得意啊！原來人都係會變㗎。咁你會唔會覺得係細個嘅時候，suppose 關係最親密嘅人都係唔善良嘅人？其實我覺得我身邊都唔係啲差到極嘅人。我覺得我爸媽都係本質係善良嘅，但佢係因為無知，因為判斷知識不夠，因為佢哋本身成長背景而導致到佢哋有一啲惡嘅特質。即係我諗喺佢哋嗰年代更加會覺得人善被人欺咯，覺得你表露善良就係你暴露咗你嘅弱點。我諗係年代嘅唔同。我爸媽就本身就係老實人嚟嘅，所以佢哋都會有一啲 embrace 一啲價值觀嘅，即係你要誠實啊，係佢都會有唔好嘅地方，即係例如打老婆啊、打仔啊，佢哋意識唔到呢一種係唔啱嘅嘢。我去到最後一次見我爸打我媽嘅時候，係我自己都流血啦，之後俾啲玻璃界到，跟住我第2日先同我爸講，我話點解你要打人個女？我話如果你好錫我，如果我老公打我，你 OK？佢
先至好似嗰一刻先發現到問題。我話啊，你唔明㗎啦咁，但係佢之後就冇再打過我媽。跟住我媽又係佢唔覺得重男輕女係問題咯，佢覺得女人就係為咗男人而活，佢嘅價值觀佢由細到大被灌輸就係咁。女人你唔可以搬出去住啊！你阿哥可以搬出去住，有咩都係你唔啱，唔係你阿哥唔啱。所以我由細到大就知道阿爸阿媽講嘅嘢係唔應該聽咯。自己搬出嚟住劏房係為咗離開佢哋。咁我由細到大好驚翻屋企嘅，咁因為屋企人我細細個有性侵過啦，都會被言語騷擾啦，由細到大，去到我去到讀大學嘅時候，都仲會係俾人望啦，然後我細個俾人偷睇沖涼啦，whatever 啦，所以好驚翻屋企啦。但係我又會覺得我要留喺屋企啦，因為我喺度嘅時候，我爸唔會打得我媽太勁。咁我就覺得我自己係有一個責任要留喺屋企，我媽就唔會俾人打死嘅，所以就有一種掙扎係我究竟要翻啦，定係唔翻？然後我爸又好嚴嘅，即係去到讀大學畢業我都仲有門禁，但係去到真係頂唔順咧，就係我26歲，我媽突然之間情緒都有啲問題，佢突然之間管我。有一次係我出完差，咁我落咗飛機，我唔見咗張電話卡。但係我已經即刻翻屋企啦！我一入到屋，佢扭我耳仔，佢就話：你去咗邊啊？我好擔心啊！喺度打自己，我就覺得哇，我頂唔順，即係我嗰刻都係覺得哇！如果我再唔走嘅話，我都會崩潰。同埋嗰陣時我係好，我覺得我係 depression 嘅已經，即係我係已經有想自殺嘅念頭啦。我其實覺得而家回望翻，會覺得我媽可能係 feel 到我唔對路咯，所以佢突然之間覺得好想保護我，或者佢唔識得點樣表達。嗰陣時其實就係同11年嘅男朋友分咗手，突然之間冇咗個依賴啦，然後工作上唔開心啦，然後屋企又好壓抑啦，我就開始有呢個自殺嘅念頭，我就覺得哇，我唔得啊，我要走啦咁。所以我一開頭其實住過一啲地方嘅，例如搬過去赤柱。住 surface apartment，暈車浪暈到嘔啊咁樣，咁跟住又同個朋友一齊住過長洲，夾租夾咗1年啦。咁跟住嗰陣時我就病啦，我就覺得哇，我真係要自己一個住其實，同埋又揾到工啦，咁翻咗明報啦，咁所以好開心地係有一份工作，咁我就可以自己 handle 住喺劏房喺大角咀。因為我同你年齡差唔多啦，可能大家嘅上一代都係嚟自一個差唔多嘅背景。好多時佢哋嘅做法就係覺得打你鬧你或者係管你就係對你好啦，佢哋唔識表達，或者覺得咁樣就係愛咯。我嗰陣時咧其實都有啲好早嘅時候，細個嘅時候都有啲唔聽㗎啦，叫我讀邊科好，跟住我就捉咗個科，唔揀嗰科咁樣咯。去到好似都係26歲，係咪咧？18年係差唔多啦。嗰陣時咧就係搬出嚟同人合租啊嘛，第一次。嗰陣時係屋企人叫我搬添，因為嗰時屋企人佢有自己嘅事業，即係做生意嗰啲要好多現金周轉啊。可能有陣時唔係好得嘅時候咧，選擇咗佢嘅事業先。即係佢覺得我可能要去搬一個細啲嘅地方，將其他資金咧就轉移去自己事業上啦。如果搬去細啲地方咧，咁梗係同唔到你哋住啦，咁就不如各自啦咁樣。你願唔願意啊嗰陣？定係有一種 hard feeling？我係一半覺得好驚訝，即係你好少屋企人會咁樣叫啲細嘅出去住㗎嘛。一半咧我又覺得可能會舒服啲，因為搬出去自己住呢個念頭係大學嘅時候已經有，覺得有成日喺屋企咁樣嘈交，聽到跟住又俾人鬧或者點樣俾人管住，好似都唔開心啦，或者有陣時會好驚去溝通啦。咁所以就係一半覺得好驚訝，哇點解嘅？但係一半咧又好啊好啊，你叫我咁我就去啦咁樣咯。你諗下嗰陣時係兩個平行線，我哋係各自有相近嘅經歷咯。你點樣行到去畫畫啊？畫畫我係細個就好中意嘅，上堂咧唔專心就喺課本嗰度畫畫啦。但係你都知我哋生長嗰個年代，畫畫係唔受歡迎㗎嘛，會覺得唔賺錢啦，咁屋企人就你唔好做呢啲嘢啦，你做功課啦、温書啦。我以前好想學畫畫嘅，屋企人都會以即係太貴啊為由而唔俾我學。
一路都冇學過。去到大學嘅時候咧，有同啲朋友可能都係當興趣咁樣出去畫室 art jamming 啊，跟住去到真係4年前辭職啦，想重拾一啲舊有嘅興趣，咁就真係第一次出去報咗啲正式嘅興趣班，又唔係專業嘅喎，都係興趣班嚟嘅，咁就學水彩咯，重新去 pick up 咗呢一個興趣。畫下覺得原來我真係中意做呢樣嘢嘅，咁後尾先至諗，咦好似可以有啲搞作，可能出下自己啲 products 啊，畫下唔同嘅嘢。你嗰個袋我都想要，粉紅色嗰個，今日冇帶嚟添。下次我嚟揾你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咁你做畫畫之前咧，嗰段時間咧，記者之後你係做咩啊？我做咗2年記者之後攞辭第一次，跟住就休息咗3個月啦，因為嗰陣時我身體免疫系統出現問題啊，做記者做到。係啊，做記者係咁。攞辭啦，跟住休息3個月，跟住就轉咗去做 admin，就喺大專院校嘅 admin。嗰段時間就一路唔同嘅院校轉唔同嘅院校，為咗加人工啦，咁樣轉到最尾嗰份就係做大學嘅 E.O. 啦。咁但係好辛苦，即係好各方面都同我想象好唔同，咁就再一次辭職咯。做 admin 好唔適合你啊嘛。但我而家都諗翻，覺得好唔適合我，就係困住咗喺嗰度。但係好神奇就係我決定走嘅時候，同老細講啦，老細佢冇驚訝，佢仲好支持，佢話係啊，我都覺得你係應該適合做啲 creative 嘅嘢，office 嘅嘢太限制你。跟住嗰下，我突然間對我老細改觀咗，係喎，雖然佢平時好嚴厲，但係原來佢係睇嘢都幾通透。我上網睇咗一句説話，覺得好觸動嘅。就係咧，而家我哋呢啲歲數成年人啦，做嘅咧其實就係為咗滿足2個人嘅啫。第一個咧就係老咗之後嘅自己，第二個咧就係細個嘅時候嘅自己。即係你細個嘅時候，可能有啲咩想做，你而家其實可以放膽去做。以前可能受到好多掣肘、限制，窮得滯冇得學畫畫，咁咪而家去學咯，而家自學咯，都 OK 嘅。哇！你兜咗好遠嘅路喎。你咧，你有冇？我覺得我自己最幸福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好細個就，我一揀就揀中自己中意做嘅一世嘅工。我覺得我人生暫時做過最好嘅2個決定，一個就係、係3個啦。一個係讀文科，以前咪成日理科講到好，一定要讀理科先輕香嘅。第二個就係做記者，第3個就係搬長住。而家揾到就好啦，即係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但係你望翻呢段遠嘅路有冇好大嘅得着？行遠咗嘅路係有原因咯。行遠咗，我唔會覺得後悔或者嘥咗啲時間。即係雖然嗰段時間可能好辛苦，真係做緊啲同自己天性違背嘅嘢啦。但係我唔會覺得係嘥咗。遇到嘅人啦，發生過嘅事啊，其實都係豐富咗我，令到我而家可以變成咁樣嘅人。share 我自己中意嘅價值觀出去。即係如果冇嗰啲經歷，可能我未必會而家係咁樣坐喺度同你傾偈拍片，係咯。唔知原生家庭呢個 term 係點樣嚟嘅？係。但係呢幾年好多人講啦。係。好似原生家庭對你嘅影響咧，就係一世㗎啦。你覺得係咪咁咧？即係係咪成長階段有啲唔好嘅經歷，咁就代表你個人會成長為一個開心嘅人或者點？因為我覺得自己已經跨過咗屋企對我嘅影響，咁跟住我就都有一刻諗，如果我屋企其實係唔係咁嘅，我係咪一個會更加成功嘅人咧？我有咁樣諗啦。如果屋企唔係咁 worse 嘅話，我會更加出色咧。即係我嘅聰明可以唔使成日用喺處理我啲心情啊、情緒上啊。但係跟住我又諗，屋企唔好嘅嘢反而令我成為而家更加出色嘅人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係有得揀嘅，即係你點成為一個點樣嘅人。我有啲喺網上見到嘅説話我都唔認同嘅，例如有一個我好記得嘅咧，就係啲人會話要睇另一半擇偶條件，要睇佢屋企好唔好。我心諗嚇，咁屋企唔好嘅，咁我就一定要，我就唔可以同一個好屋企嘅人一齊嘅啦咩？咁樣我就覺得勁唔公平啦。都有一種講法就係，如果喺家暴屋企長大嘅咧，咁你第時家暴人嘅機會會更大啦，即係你成為一個有暴力傾向嘅人。
但係我就覺得我反而係因為喺家暴屋企長大，我更加討厭暴力，即係我會更加明白平靜嘅重要性。我會知道暴力會導致幾大傷害。我覺得全部係可以自己揀。我好認同，我成日都覺得係要唔要行出嚟係自己揀咯。你係點樣行出嚟嘅咧？我覺得第一樣嘢係我寫作好重要啊，對我嚟講。我屋企係完全唔溝通嘅屋企嚟，完全唔識傾偈嘅。我哋屋企就算好多人都係好孤獨咯，冇人理解，然後屋企又好嚴咧，我朋友好少啊，又唔俾出街玩啊嗰啲。咁跟住我就係靠寫低咯，寫日記。同埋我好記得我中學嘅一個 magical moment 係我睇過一本書，係沈從文嘅《邊城》。總之就係呢本書我係中意睇到我成晚冇瞓咁樣逐頁咁樣睇晒。同埋我細細個就好中意睇鄭梓靈嘅愛情小説。哦，我超戀愛腦啊！我就覺得我好中意寫嘢，我就發現每一次寫我都係寫咗出嚟我就冇嘢。好多時候都係一唔開心我就寫。以前就係寫 blog 啊，就開始寫 Senga 啊。然後我以前仲有即係溝仔嘅時候，我又會寫嗰啲暗戀日記啊，每一日都寫啊咁樣。係啊，由中學開始我就開始狂寫。我其實由中二開始拍拖啦，嗰個男仔其實都好好嘅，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。咁佢陪咗我11年，即係嗰陣時我嘅所有情緒都係佢幫我承接。雖然最後發現價值觀唔係好啱啦，咁但係好彩有呢個人。我成日嗰陣時讀大學嘅時候，我試過寫一篇超矯情嘅文啦，就話我覺得我認識佢係花光咗我呢一世嘅運氣。ICQ 嗰啲caption，但係真係好多謝佢就陪我度過咗我嗰段超孤單嘅中學、大學，再出嚟做嘢。我其實係覺得自己係被愛包圍嘅，所以佢係對我好好嘅。我覺得自己唔缺愛咯。然後去到真係離家出走之後，我先至去揾 counselling 啦，去睇過精神科啦。咁然後不斷去講嘢，即係我係其實係獨居。係啦，住劏房嘅時候我就有見過風雨蘭，咁有試過有敘事治療小組，都係一班細細個被性侵嘅人一齊幾個人咁樣一齊講自己嘅經歷，跟住學識咗一啲療愈嘅方法嘅，例如係你可以去 name 件事啊，自己你好憎嗰個人，即係可能施暴嘅人，你改一個名俾佢，你同佢嘅關係就唔再係親人，你就會變咗比較第三方抽離。你攞翻個主導權，你變成個敘事者。係啊，你被 empower 嘅感覺係好大嘅。例如我而家個電話咧，我阿爸阿媽都唔係叫我阿爸阿媽咯，彭生彭太。哦。即係你就冇咗嗰個電話一響，你會好恐懼，見到個字白，跟住你唔想聽啊，一嚟就會鬧我㗎啦咁樣。我而家係見到個電話，邊個嚟啊咁樣？其實呢啲都係權力。你唔平等咧，你就會覺得你會嗰個恐懼感。你以前細細個嘅時候覺得嗰種無力感係會好咗。透過你淨係簡單定命名呢一件事，你就攞翻個主導權，因為我自己作㗎嘛。即係我點樣去定義呢個關係咧？我點樣定義自己係受害者定係唔係咧？今日之所以揾你去拍片啦，某程度都想可能同你經歷有啲類似嘅。又可能冇你咁嚴重，同你或者好似冇你咁可以去到不孝嘅程度嘅人去講，有啲嘢係真係要睇咗自己個心先咯。俾人話不孝咁都係人哋嘅角度啫，人哋唔知道成件事個全貌係點。你覺得頂唔順嘅時候，就應該要走。呢幾年都會有啲人 inbox 我同我講話，可能屋企有啲問題啦，想搬出嚟住啦，但係有啲可能真係仲猶豫緊啊，唔知應唔應該咁樣做，好似抌低咗屋企人咁喎。你要照顧咗自己先咯。我覺得反而而家我哋呢一個年紀係最應該照顧好自己嘅時間。阿爸阿媽可能仲未 touch wood，未有醫療嘅需要啦，定未生病啊，所以呢個時間你更加應該要好好地照顧好自己嘅身心，令到你捱到去佢哋真係好需要照顧嘅時候。而家同佢哋困獸鬥做咩咧？佢哋真係需要你
去每一日關心佢哋、照顧佢哋咩？佢哋都係要學識照顧自己啊！覺得你講得好啱喎，即係係咁樣先係孝順啊！你照顧好咗自己先，而唔係同人困獸鬥。如果你自己 touch 你捱唔住，你自己都捱病咗或者心過得唔好，你點樣可以捱到嗰陣時？好似 Amy 咁講，書寫係一個好有效排解情緒嘅方法，幫手放低佔據咗個腦入邊嘅嘢。但係又唔一定要好似我哋咁樣寫小説、寫散文嘅。有時俾自己5至10分鐘沖杯茶，打開本 journal，將生活上面嘅無力感、對未來嘅唔確定，或者生活上嘅小事小靈感咁樣，全部都倒晒落去寫晒落去。就係因為我自己都係呢個習慣嘅受益者，好明白喺覺得迷茫或者內耗嘅時候，有一本明理嘅 journal 係有幾咁重要。所以今年我同朋友一齊創立咗 Sunflower Atelier， 將呢一本 Evidence Based 嘅 Wellbeing Journal 由新加坡帶到嚟香港。裡面有40幾個引導我哋同自己傾偈嘅練習，就係等大家唔使再喺唔知道寫咩嘅時候對住本簿發吽哣，可以好自然咁樣去關心了解自己，揾翻內在嘅推動力。之前仲同咗大家一齊 online 寫 journal， 傾下偈咁樣度過咗一個好平靜嘅晚上。除咗一個人用嘅 Wellbeing Journal， 我哋仲有 Couple Journal 㗎，幫助我哋了解自己同埋建立一個良好嘅溝通，都係可以唔再陷入一啲唔健康關係嘅大前提啊！有興趣嘅人可以去我哋 IG 嗰度睇下。講到 mindfulness 呢一樣嘢，從來都唔需要好完美㗎嘛。無論我哋係咩人咩身份，用 journal 嘅時候都可以冇顧慮咁樣去接住自己，就已經好夠啦。呢個係咩啊？有啲咩？就俾人話我蠢咯，成個青春期都俾人話我蠢，話得多都會覺得啊，我係咪真係咁蠢？Even 去到20幾歲啦，我自己搬出嚟住咗一段時間啦，再搬屋啊、執嘢嘅時候咧，對方都可以話啊，你識唔識執㗎？你唔識執㗎？係喂，我已經喺網上面分享緊我獨居嘅資訊㗎咯喎，你話我唔識執？喺佢哋角度，永遠都係蠢啲，我唔知啊。第一段時間我就唔係好明點解會去踩自己親人，係咪因為有血緣關係所以可以踩咧？點解講得出咧？點解佢哋會咁樣覺得咧？我覺得呢一世都唔應該話一個人蠢咯。本身呢個字係唔應該出現嘅喎。即係覺得自己好叻咯，好多經驗啦，食鹽多過你食米啊！咁你大啊嘛年紀，係啊大佬。係啊係啊，係咯。就係對住一個小朋友講，一個青少年講，好蠢啊，乜都唔識。但係就係因為佢人生經驗少啲，咁唔係正常嘅咩？而家人大咗，你先會知係佢哋問題，唔係自己問題。但細個嘅時候一定係好傷害嘅。冇乜自信咯，即係好似你咁咯，可能以前同啲男朋友一齊就會，啲男朋友一嗰個階段得一個嘅啫，一齊嘅時候就係會順從咯，覺得有咩你就自己遷就啦，如果唔係就冇噶啦。每一個人總係有叻過你同唔叻過你嘅地方，冇可能話人蠢㗎。一個智力比你差嘅人，佢都一定有叻過你嘅地方。去到佢嗰個智力嘅時候，你做唔做到佢做到嘅嘢啊？可能你都做唔到㗎。然後佢哋面對呢個世界嘅目光，你承唔承受到啊？你都未必承受到，你有乜可能話人蠢啊？如果係我蠢嘅話，咁你哋都有問題喎，我啲遺傳㗎嘛。啱啊！我尋日先寫咩一行禪師話，每一次有人讚你咧，你都只可以話你講啱咗一半，因為呢一半好嘅特質咧，就係我爸阿媽有份嘅。而俾人鬧嘅時候，都只可以同佢講話，你只係鬧啱一半，因為呢唔好嘅特質咧，我爸阿媽都係遺傳俾我嘅。你覺得你之後係想做啲咩啊？有分享嘅渠道，有呢個 platform，係咪你想做嘅嘢？係我想做嘅嘢，都會覺得我如果可以嘅話，我拍到老都得嘅。啊，好好。即係老會有老嘅嘢去講，我唔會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局限於青春年華歲月嘅一樣嘢。我前嗰排咧有同朋友討論過一啲問題，如果你聽日要死啦，你會唔會後悔啊？而家已經證明你而家做緊你想做嘅嘢，多活一天就當然最好啦。但係如果萬一啦，真係好似都 OK 喎，而家做緊嘅嘢。我哋已經係活緊最好嘅人生啦。最尾嗰日你會想做咩啊？例如聽日出唔似呢條片，出唔似喎，剪唔似喎。咁唯有冇啦，唔緊要啦，同你傾個偈都係咯，係啊，都係同身邊人喺屋企過咯。
攬住隻貓。係啊，我諗我會可能打幾個電話，等我打埋篇稿先。聽日就完啦，唔使打啦，係嘛？好搞笑！聽日就完，我都想出下片，都想出埋呢啲片。係啊，我哋都係咁。我哋都係咁，我覺得拍片剪片好辛苦嘅，你唔講？都辛苦過剪辛苦咯係啊。但係諗到一剪完就可以俾更加多人睇咯喎，咁就 OK 啦。我諗你都係啦，寫係寫都係俾冇錯更加多嘅人去睇，認識某啲嘢。我咧成日有陣時做記者嘅時候，會覺得啲受訪者點解要應承？跟住而家自己做受訪，即係你有陣時都會有啲訪問你唔想做嘛，你都會覺得又唉咁樣好麻煩啊，或者嘥時間啊咁樣。有陣時都會有咁樣，但係每一次做完訪問咧，或者講座咧，你自己要 preparation 好煩啊，你覺得咁樣？但係每次都有自己會有得着，即係你透過人哋問自己嘢，你亦都自己諗翻。或者聽你咁樣有陣時答，我都會突然之間 click 一下，係喎，其實可以咁諗，或者係喎，我自己都係咁，所以係一個互相都有得益嘅過程。問得好好喎，啲問題好 deep 喎，真係㗎好喎。多謝你啊！我驚我太跌，唔會啊，唔我驚會啊我，過咗嗰條 line。唔會啊，我暫時冇 line 俾你過咗。好好開心啊！係咯。今日咧，除咗送花俾你之外，仲帶咗啲嘢俾你嘅，就係呢本書。呢本咧係一本小説，叫做《進烤箱的好日子》。因為我知你想寫小説啦，想寫關於家庭嘅小説啦。呢本係我最近睇完咧，覺得好中意。佢都係講家庭嘅主角，一邊寫回憶錄咧，佢就一邊諗翻起佢小學時代發生嘅嘢，包括佢父母離婚啦，佢好朋友嘅媽媽過世啦，等等呢啲事啦。咁逐步咧揭開佢童年、青少年時期遇過嘅好多事，嗰種衝擊力我覺得好大，因為佢一開始其實佢係以一個比較幽默啲嘅形式去寫啦，幾好笑。跟住慢慢誒唔對路喎，呢個女仔以前好似唔記得佢啲咩咁樣，跟住就慢慢去講。睇完我係覺得有俾佢温柔咁樣接住咗，係啦。咁我覺得都幾啱你應該會，所以就想送俾你呢本書。好開心啊！我記得呢首書㗎啦，我會睇完再話你知。好啊，好，多謝你啊！我相信有人善天不欺，呢句係我10年前我好 worse 嘅時候離家出走嘅時候，我問我而家個上司借錢，我兜兜轉轉又翻返去，而家我嘅上司係我10年前嘅上司，我話人善被人欺，跟住佢同我講人善天不欺，記一世啊！佢真係一個好好嘅人，所以做善良嘅人咧係會結善緣嘅。係啊，雖然可能會俾人恰，但唔會俾個天恰到，個天總會有出路。我好似嗰啲咩希望在明天嗰啲，係啊，但係好似太正能啦，太正能量。但係真係咁嘅，我覺得，只要我哋唔會停步不前，就總會有路咯。我好中意一個講法就係、你只要係行緊嘅，其實你就係向緊前，除非你停低啦。完成啦！今日我哋辛苦你啊！我哋講得勁係啊，耐，講勁耐啊，但係好開心咯。好有趣啊！我哋見過一次。真係喎。